大家好，我係卓越培訓發展中心珠寶業嘅周 Sir。今日會同大家講下匠心青少年珠寶製作工藝比賽2025中學組嘅比賽題目，同時會講解比賽過程中大家會用到嘅工具。要將個卓弓放喺個台摔前面頂住，咁然後利用我哋個肩膊位咧去頂住個卓弓柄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要運用卓條。卓條咧，佢係有一個鋸齒紋嘅。咁大家咧都要細心留意下鋸齒紋嘅方向。咁先將卓條水平放喺嗰個卓弓上邊，然後先擰晒後面，固定好條卓條，然後再上卓條上埋喺前邊嗰個罅隙裏面，跟嗰個肩膊位微微向前推。然之後就扭實佢。咁如果你上個卓條正確嘅話咧，應該你隻手微微向前摸咧係順嘅。咁如果你發覺你微微向前摸嘅時候咧，佢好似棘住你隻手指向唔到前嘅話咧，即係話你條卓條嘅方向上錯咗，咁你就要掹翻條卓條出嚟，重新再反方向上實一次。咁上完之後點為之係上得好咧？嗰條卓條同個卓弓係水平嘅，同埋你輕輕撳落去嘅時候咧，佢係扯痕咗，唔會俾你撳凹到落去，咁就為之上得夠實啦。各位選手而家見到呢個咧，就係今屆比賽嘅題目。咁大家啦都會見到一個相框啦，咁選手咧就需要沿住外圍嘅線去戳翻呢個相框出嚟。咁而裡面蛋形嘅位置咧，咁我哋就會預備一啲嘅塑膠彩咧，因應我哋當日俾你嘅題目，然後油翻一幅畫出嚟。同時咧，呢個咧一樣沿住外邊嘅線戳翻出嚟。咁到時咧，擺喺一個相框嘅上邊嘅，我哋同時會預備兩個閃圈俾大家啦。咁到時扣翻住喺個窿上面嘅。嗱，咁我哋當開始鋸嘅時候咧，我哋左手我哋要撳實個弓件啦，右手揸住個卓弓上下拉。咁當你要轉方向嘅時候咧，你可以係弓件轉又得，卓弓轉又得，或者兩者配合一齊轉都得嘅。